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今日2026年6月6號啦，朝頭早就黃色暴雨啦，咁樣，咁而家天朗氣清啦，咁啊順手攞咗4隻 Cono 出嚟啦，咁啊近排就比較叫點樣好呢？比較叫做有心想玩翻 Cono 啦，咁啊逐隻講下啦，咁啊第一隻就係 Zenith 嘅 Ephemeral 啦，咁如果大家玩開啲標嘅都知啦，咁啊之前 Rolex 都係未有自家機芯，都係問 Zenith 去攞啲計時機芯，即係地通拿嗰啲。咁其實呢隻呢就係叫做日本特別版，咁啊綠色同埋綠色陶瓷咁樣。咁呢隻就41mm，就同嗰隻同而家現成嗰隻喺街度買嗰隻版一樣噶啦。只不過係佢係喺日本先有得發行，咁啊基本上都應該香港冇噶啦，而家都係啦，咁啊都而家日常都會戴下嘅，係啦。咁另外一隻就上年嘅 Moonwatch 啦，咁樣，咁啊新嗰隻機芯就係啦。咁啊條錶帶其實就攞咗擺咗 Snoopy 度，咁啊換咗條呢土啊，平時嘅時候攞嚟戴下啦，手動上鏈嘅。不過好啦，呢隻小王子啦 IWC 啊，咁啱啱今年新出嘅，咁就呢隻其實 Cono 呢隻其實都 OK， 起碼有 IWC 又有個 date 又有個日期嘅咁樣，又有個星期咁樣。呢隻比較特別少少啦，而家平時我都會翻工會戴下嘅，因為夏天啊真係搞佢唔掂啊，係啦。咁啊，仲有一隻啦，金頭，亦都係人生第一隻金頭啊，係啊，俾個錶有毒啦，嗰日無啦啦話喂，不如買隻金頭啦，強尼咁我諗下，算啦，咁啊，吹走咗啲唔係好日常戴嘅錶，就換隻金頭翻嚟咁。隻金頭要盡快買㗎啦，尤其是 Breitling 又話7月1號加價咁樣，真係賀回歸咁，真係唔識講，啲金頭越加越貴，癲咗。如果大家有玩開 Breitling 都知啊，新嗰隻 Chronomat 咧，嘣一聲又換咗啲叫咩咧？隻錶又好似冇咗以前嘅特色咯，我覺得，同埋多咗個微調，但係個微調你會見到係發皮細嘅，真係咁都夠膽死整個微調出嚟。哇！真係冇得頂，唔識講。Breitling 玩到咁上下就要收工啊！即係而家佢咧完全都冇咗自己個叫咩啊？冇咗自己嗰種以前粗獷嗰種味道喺度啊！斯文又唔斯文得晒，粗獷又冇晒咁樣，我都唔知想點。Breitling 嘅話，其實我一都係玩翻就係舊裝啦，同埋嚟緊就應該17號，希望大阪間 Breitling唔好點我啊，就或者無面超人就留咗喺度，咁我到時去睇下係咪真係喺度，同埋睇下個樣得唔得啦 ，Top Time 嗰啲係啦，咁如果得都帶埋佢翻嚟啦，真係唔好諗啊，因為呢啲始終情意結嘅嘢，我玩咁耐錶咁。其實都係鹹蛋超同埋嗰個無面超人啫，鹹蛋超就買咗隻精工翻嚟㗎啦，唔好買依隻嘅鹹蛋超都唔知點買，而家都唔知炒到幾癲。咁一係就睇下嗰隻無面超人嗰隻啦，如果嗰隻 OK 嘅話，帶佢翻嚟就拍翻段片啦，咁樣係啦。咁今日帶住邊隻又係帶另一隻 Cono 就係鳳凰啊！MRG 啊，係啊，咁呢隻其實都係啱啱今年1月份出啦，咁限量800隻，咁其實都俾佢讀到啊！一睇個款就覺得哇好正啊，所以就攞咗佢翻嚟，係啦，好啦，今日廢噏住咁多先啦，鍾意條片就 like 下啦，好啦，拜拜。